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麥斯，係12年冇見啦。咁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、浪漫堂嘅新工場。咁拍呢條片咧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、解釋翻到底呢12年嘅空白裏邊，到底發生啲咩事啊？做乜12年都拍片冇嘢做出嚟啊？第二啦，就係講翻我12年裏邊做過啲乜嘢啦。大概簡單交代下。第三件事咧就係點解呢個時候要開翻出嚟拍片咧？我係咪有啲咩新嘢可以帶到俾大家咧？因為好耐冇拍片啦，可能有少少呢條片可能有少少窒嘅講嘢都唔係好習慣。希望大家包容下啦。不如睇下我哋有啲咩新嘢啦。第一件事做咩12年突然間12年前突然間停咗冇嘢新嘢噏出嚟咧？第一件事就攞翻幅圖出嚟俾大家睇下。簡單解釋下到底呢個事實到底係點樣？其實咧，大家見到嘅咧，只係呢個冰，呢度有個海，一個冰山。大家見到咧，只係冰山上面嘅一個拍嘅 YouTube 啦。YouTube 下邊咧有個做嘅 cosplay 嘢啦。其實咧，所有呢啲我所講水面上大家見得到嘅嘢咧，其實係有好多嘢支持嘅。第一樣就係首先你要有技術啦。第二樣咧就係你要有時間去做你嘅嘢啦。第三就係最緊要，呢個係最緊要嘅，要有好多錢去 support 你去買材料、買工具嗰類啦。所以咧之前我做咗好多水面上嘅嘢咧，基本上下邊嗰啲嘢都乾咗頭啦。所以過去嗰12年咧，我就專注咗喺揾錢呢方面我就翻咗啲正職啦，我就唔再係全職做到佢變咗接單全力揾錢啦。12年後啦，我呢嚿錢咧都可以足夠我托翻我自己上水面啦。我就你就所見，我而家就上咗水咯。12年裏邊咗。基本上呢12年咧，就我自己都經歷咗好多嘢，轉咗幾份工啦，結咗婚啦，又搬屋啦，其實呢個收入咧就穩定咗。每個月咧，起碼我而家都有嚿錢可以，即係起碼租咗個地方先啦。好唔好彩啦？即係我自己就稱正喺香港。香港咧係一個勞工權益最差房屋最難負擔嘅地方，No. 1嘅。所以咧好多人就佢嘅人工咧就大部分咧就投入咗去個住嗰方面，同埋香港人個工時好長。基本上你如果翻咗工10幾個鐘，放咗工之後咧，你都冇咁嘅精力同時間咧去發展你嘅興趣。所以我就揾咗一份即係時間相對地比較短少少，即係起碼5000工作嘅工啦。即係我而家住嗰個地方，即係稍為平啲咧，就有錢租呢個workshop啦。我呢個 workshop 咧就200零尺啦。差唔多接近300尺啦。就每個月咧就6000幾蚊，即係大概係800蚊美金咯。我相信呢個世界上喺其他地方800蚊美金係一個工廠大廈裏面，你可以租到一個好大嘅地方就唔係得呢個300尺先。大家可以即係環顧下我呢個新嘅工場。呢個工場呢一部分咧就係我做嘢嘅地方啦。我擺個360睇下先。冇頭就得啦。好。工
工場咧，其實不嬲都有嘅。咁啊，最開頭咧就喺自己屋企做嘅。咁啊，租咗個唐樓，咁就嗰陣時咧係4500蚊港紙一個月。咁啊租咗個唐樓有幾間房嘅，咁啊攞咗一間房嚟做道具。話都我開始，即係我開始個人接單嗰時就喺個房，集中喺間房裏面做。咁啊之後啦，咁啊物價就飛漲啦，咁啊業主要加價，咁啊一加就加到我6000幾蚊，咁我梗係租啦，咁就揾咗個新地方嘅，揾咗個新地方去住啦，咁啊後尾住咗，即係嗰陣時呢個工場就即係只都暫停接單，因為你根本冇地方去俾你做道具，咁所以喺度停咗接單啦，主力係做自己嘢。咁後尾我就即係搬咗去新地方之後啦，大概2年到啦，咁我就喺屋企附近咧揾咗一個細細地嘅鋪位，咁啊都幾平嘅，咁就開始做自己嗰啲嘢。咁其實我除咗幫人做道具，我自己嘅興趣咧就比較多係做啲大件啊，實實在在嘅嘢嘅，咁啊就唔一定係 cosplay 嘅，咁啊大部分咧都係即係譬如幫自己做下啲櫃啊，做下啲樓梯俾啲貓啊，做啲試膽台啊嗰啲啦。咁所以咧cosplay 嘅基本上呢10幾年咧都冇再接單㗎，只係做自己嘅 project 啫。係啦，咁即係除此之外咧，都係儲錢啦，咁即係買翻啲器材啦，即係大型啲嘅器材啦，即係之前唔知你哋見到嗰啲氣功槍啊、磨機啊，咁好多架，我哋所講啲架撐嘅，即係類似裝修架撐，都要錢嘅，嗰啲你見到個所有櫃啊、架啊、盒啊，所有嘅嘢咧，都係自己即係儲錢儲翻嚟。上水啊，係啊，咁上水啊嘛，做咩一突然間又會拍翻片咧？咁首先咧，其中一個好大嘅動力咧，就係呢個嘅。咁有一日我得閒開翻自己嗰個塵封嘅 YouTube 嚟睇啦，咁我睇到原來咧過去嗰10幾年咧，我個風魔所裏邊嗰條片咧，儲咗645580個 view， 有277個人就 respond 咗嘅，咁就多謝晒你哋先，多謝晒你嘅支持啊！無論你覺得好又好，唔好又好，多謝晒你哋嘅回應。咁呢個對於我咧都係一個鼓勵嚟嘅。咁其次啦，點解又會拍翻片咧？咁就係因為咧如果你有留意開國際新聞嘅話，香港咧喺過去嘅1年咧都經歷咗唔少嘅動盪，即係除咗呢個武漢肺炎之外，咁喺個亞洲嘅運動上邊咧，亦都有即係好重大嘅動盪啦。咁呢個我哋所知嘅香港社會咧，都我哋所認識自細到大認識嘅生存方式咧，亦都未必啱用㗎啦。第日個社會咧，可能係好似北韓啊，或者980㗎嘛。咁所以咧當我哋仲有得發聲嘅時候，就即係盡量發聲啦。即係有咩嘢要講咧，就盡快講低啦。如果唔係到一日唔知點解死咗嘅話咧，咁就啲人冇機會聽。跟住嚟緊會做乜嘢？嚟緊咧我就會開始放翻少少關於cosplay 道具製作嘅嘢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都會放啲炒滑板嘅嘢。咁炒滑板嘅嘢即係點解我會放炒滑板嘅嘢咧？咁就呢個係另一個故仔嚟嘅。咁我會俾你啲片嘅會講。咁係啦 cosplay 道具咧，第一件會做嘅咧就應該會講呢個風魔手裏邊2020年版本啦。我會公開我個製作過程，咁同埋裏邊嗰個運作機構嘅。
咁當然都會有少少嘅改進啦。咁同埋即係仲有啲咩示範佢咧？咁我會再拍出嚟㗎啦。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。希望繼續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各位。